咧，會上嚟咧，同我哋呢啲説話，同我哋分享。周永康、陳浩輝，點解你有條一齊嘅咧？要黃天峰、陳建文，點解我哋揀手揀翻啲落去嗰個方面？
點樣坐街啊？佢哋經常批評大家霸佔馬路，佔住佢哋，影響佢哋平時生活作息。但呢個係咪真相？我哋係咪純粹就係為咗霸馬路而霸馬路？我哋喺度嘅每一個人都有一個好堅實嘅答案。香港人，我哋好希望問嗰啲依然係認為我哋霸佔緊馬路嘅香港人，到底你懼怕嘅、唔想要嘅係我哋霸佔馬路？你唔想要霸佔馬路，定係唔想一個係會用暴力、會用武力去襲擊和平佔領嘅政權？我相信呢個問題係近呢幾個禮拜，每一個香港人見到呢個社會發生緊一單又一單警方或者黑社會去暴力襲擊我哋嘅戰友嘅時候，都會問嘅一條問題。如果你係接受俾人哋坐街，點解你可以接受到政權用暴力、用暴行對待嘅鄰居，對待同樣香港居住嘅人？如果大家睇新聞，應該都會記得梁國雄長毛喺議會質詢緊啲官嘅時候講嘅一句説話。喺條街度見到7個市民毆打個警察，你都會拉嗰7個市民啦。點解有7個警察打個香港人嘅時候，你而家啲人話調查，嚴重啲拘捕啊？或者呢個社會上邊，仲有一啲人，佢對呢個政權係咁寬容，但係佢同樣勇敢、真誠，希望為咗世世代代好嘅香港人行出嚟公民抗命嘅香港人，佢係咁憐憫、咁吝嗇。當我哋見到警方佢嘅暴行，見到執法人員，佢有條件咁樣去選擇拘捕有啲人拘捕嘅時候，我覺得呢場嘅陳健民，佢喺台上面講嘅一番説話，佢提醒翻我哋呢個運動本身嘅本質。我哋當初講就係講公民抗命，公民抗命就係我哋知道刑責，但係依然行出嚟，透過刻意去違反一嘅法律，去警醒一個社會，話俾一個政權知，我知道你係不公義，我知道你製造一個不平等嘅社會，所以我行出嚟，我願意犧牲，去話俾呢個社會知，呢個社會有太多不公平存在，去警告呢個政府，我哋係會不合作到底，我哋願意犧牲，去換成呢個社會進步。我哋望下警方，望下公民抗命嘅朋友，佢哋諗住做嘅嘢，佢哋諗住承擔嘅刑責，嗰種態度係幾咁偏於之別。但係正係因為政府不斷咁樣縱容暴力發生，合法使用暴力、合法使用行政暴力嘅時候，我哋先更加要企出嚟。所以今日政府佢呢幾排經常話，我哋可以同學生、同香港人對話，但係你唔能夠再提出一啲無理嘅要求。喂，政府，你
慧去諗嘅政府，佢都唔會講啲咁嘅説話。對話就係令到分歧擺上台面，睇下邊一個有道理，而唔係一巴刮埋嚟，話你唔過嘅立場，你就唔適宜同我對話。呢個係解決問題態度咩？你要用啲咁嘅態度同香港人講嘢，香港人就只會更加無懼，堅定咁同你講，你霸道，但係我哋要將道理講出嚟，將真理講出嚟，我哋會說服全世界人去話俾世界知，我哋先至係爭取緊民主正義嘅香港人，而唔係一個政府。呢個政府，佢用幾多唔合理嘅理由，去同香港人講，你唔使試妄想，我哋就更加要同佢打對台，同佢講，我哋要講出我哋嘅道理。你差唔多嘅時候，你都要俾更加多香港人，呢個世界人見到你係幾咁蠻橫無理，即使更加多人行出嚟，公民抗命，參與包裝運動，參與場佔領運動。政府話佢會對話，我哋都願意對話，但係呢個政府梁振英，你唔好一邊話我哋願意對話，同時我哋會繼續清場。你如果清場用暴力去對待我哋，你就已經答咗香港人，你其實係咪真誠願意對話？嚟緊，我哋唔知道咩政府佢有啲咩招數，但係我哋必然係會應戰，我哋必然係會毅然咁企出嚟，即係我哋係絕對唔會怕佢。堅持到底，堅持到底，誓爭民主，誓爭民主，堅持到底，堅持到底，誓爭民主，誓爭民主，堅持到底，堅持到底，誓爭民主，誓爭民主。喺我哋下呢個朋友開之前咧，我都好想分享幾個小故事，因為前嗰幾日我哋喺金鐘呢度同呢個朋友傾偈嘅時候，佢哋咧晚晚會去唔同佔領區嘅朋友，而佢哋好得意嘅就在於當啲坊間不斷指責唯一佔領區嘅人都係暴徒嘅時候，都係會擾亂呢區公共秩序嘅時候，嗰幾個人咧咁啱都係附近啲商業區度工作嘅朋友，有個喺普中心，有個喺中滿大廈，有個喺德信。日頭嘅時候，佢哋着住西裝，打晒呔，着恤衫，佢係名副其實喺金鐘有，名副其實喺中環有。但係佢同我哋講話，一放工嘅時候，佢熱嗰個衫袖，佢兩個手臂呢個中間接頭位就係露出兩個紋身。佢話佢晚晚佢都會落旺角去守護旺角，守護香港。唔好話香港人經常即係得務實嘅一面，香港人經常都只係表現。喺
濫用佢嘅權力去背棄我哋，背叛我哋下一代，背叛我哋，令到香港沉淪。所以我哋先會行出嚟守護香港。我哋好多謝每一個去付出時間有個個人背後小故事嘅香港人。我哋相信呢場佔領運動、不合作運動、公民抗命，大家會繼續。政府對話唔知佢態度點樣，唔知道佢有啲乜嘢俾香港人，但係我哋一定會將所有香港人提過出嚟嘅方法，佢可以改變嘅方法，無論佢修改基本法又好，佢直接俾香港人嗰啲合適嘅政改方案，我哋要嘅公民提名或者廢除公民黨又好，都會揭露呢個政府嘅立場，究竟佢仲有冇資格，仲有冇承擔去繼續做我哋嘅特區政府。而我相信喺之後，必然香港人係會有更加多嘅不合作運動，迫使我哋去同呢個政府施壓更加大嘅力量喺佢身上面，因為我哋係絕對會放棄。如果我哋係放棄嘅話，我哋會放棄，我哋一早就會行出嚟，我哋今日都唔會喺呢度。我哋就係知道，我哋唔能夠因為佢嘅無恥而離棄我哋自己，離棄我哋嘅下一代，令到我哋嘅世世代代都繼續受困喺呢個制度，所以我哋先會行出嚟。香港人，每個香港人，我哋行得出嚟，都係有承擔，希望可以得到改變。所以請各位，我哋都共同進退，繼續加油，共同進退。各位，政府今日又突然之間邀請翻學生，邀請翻我哋重啟對話。好多人問：喂，我哋究竟仲會同政府傾？喂，政府好多前兆喎，我哋仲會出去同佢對話？我呢度同大家講。我哋呢度咁多位朋友，咁多位曾經出過嚟參加雨傘運動，曾經去過夏慤道，去過金鐘，去過旺角，去過銅鑼灣，參與嗰啲運動嘅朋友，都係唔驚同你對話，因為我哋好知道，我哋係做緊一件正確嘅事情，我哋爭取緊係一件正確嘅事情。我哋就同政府講，每一個香港人都係平等，都係獨立，都係自主嘅個體。選舉權、被選舉權、提名權，都係香港人基本權利，都係我哋香港人基本應得嘅權利。我哋生活喺2014年。我哋唔係生活喺封建時代，我哋都唔係生活喺明朝，唔係生活喺清朝，我哋唔係任何人嘅奴隸，唔係李嘉誠嘅奴隸，唔係林鄭月娥嘅奴隸。香港人先係香港嘅主人，香港人應該獲得我哋基本權利。政府攞住咁多嘅框架，就睇下佢點樣說服呢個嘅人，說服我哋。佢話俾佢知，其實呢啲權利係你哋唔應該有㗎，呢啲權利係應該我哋先請俾你㗎。睇下佢點樣同大家交代。我哋係絕對唔會關上同埋政府嘅大門，因為我哋堅信嘅係，無論喺實踐、無論喺經驗，還是無論喺大學教識我哋嘅知識，我哋都知道。真理係一定企喺我哋，企大家呢邊嘅。今次呢一個公民抗命行動，逼到政府醜態盡現，逼到政府講咗好多基本上佢連自己都唔相信嘅説話，
譬如就係話警隊係光明磊落，原來暗角打人係光明磊落，原來用警棍捅人係光明磊落，原來喺天馬公園攞胡椒噴霧噴市民、噴學生係光明磊落。我哋呢一個坐喺呢度咁多位嘅朋友，面對住警察嘅挑釁，都依然出嚟；面對住政權嘅打壓，都依然企出嚟朋友；面對住催淚彈威脅，都依然坐喺度朋友，先至光明磊落香港人。我哋要求警察、警隊唔好用過分嘅暴力，唔好用武力，唔好用警棍去毆打示威者，唔好無端端對住嗰位學生咁樣嘅學生去噴胡椒噴霧，但係唔代表我哋出嚟佔據馬路，我哋出嚟佔領係有一個僥倖嘅心態，唔代表我哋係諗住逃避將來嘅刑責，係諗住逃避將來警方嘅拘捕。我哋絕對，如果警方有一日係真係到清場嘅話，我哋呢個警衛或者好多香港好多學生都一定唔會反抗，等你抬走，等你拘捕。等你送上警車，因為呢個先至係公民抗命。警察打人絕對唔係公民抗命，更加唔係啱嘅事情。我出嚟公民抗命就預咗要承擔後果，就預咗透過刻意去違反啲法律，去迫使政權用佢嘅武力，用佢嘅警察，用佢嘅律政司。用香港嘅制度，用香港嘅法律去制裁我哋，我哋亦都必然係會預咗。我哋坐多條街，我哋7日留守遮打道，我哋衝入公民廣場，我哋今日再喺呢個台上面，再揸住支咪喺呢一個警方平時我非法手去講嘢，都已經係觸犯好多嘅法例。但係我哋絕對唔會向政權搖頭乞兒。絕對唔會要求佢放過我哋，因為我哋知道，我哋今次做緊嘅就係公民抗命，公民抗命就係光明磊落，承擔後果。所以都呼籲咁多位市民，咁多位參與公民抗命，咁多位參與雨傘運動嘅高貴香港人，面對住警方嘅威脅，面對住警方嘅挑釁，我知道警方嘅挑釁係真係好難嘅。佢哋喺前線真係殺到，係真係可以話殺紅了眼。但係我哋唔好還手，我哋唔好侮辱佢哋，我哋唔好用武力去抵擋佢哋嘅攻擊，因為我哋知道和平非暴力嘅公民抗命就係今日香港人展示俾全世界最大嘅力量，亦都最美麗嘅力量。今次呢個雨傘運動的而且確係一場相當大嘅不合作運動，亦都將除咗逼警隊喺暗角打人之外，亦都逼政府入咗一個死角，係要大家係俾大家見到，俾全世界見到政府醜惡嘅嘴臉。呢個就係今次不合作運動其中一個最成功嘅地方。而我哋見到不合作運動，我哋之前成日都講香港係進入咗全面抵抗年代。的確，呢一個不合作運動就係抵抗年代抗擊嘅第一波，就係不合作運動嘅第一波。但我哋同時都見到好多嘅朋友喺唔同嘅領域，
已經繼續緊不合作運動，譬如就喺環保界有每位朋友辭職，辭去公職，譬如有前日發生一個黑警嘅事件，有區議員都已經辭去咗滅罪委員會嘅職務，辭去公職。我哋朋友都見到有經常受住好大壓力，經常受住市民批評嘅無線電視前線記者，佢為咗真相，為咗真理，佢都喺無線電視，都喺自己嘅崗位度發起咗不合作運動。未來我哋就要等更加多嘅不合作運動開花結果，我哋就要等更加多嘅不合作運動喺香港唔同嘅領域繼續擴展開去。我哋琴日聽到好多人都問，究竟講不合作運動講咗好耐，究竟有啲咩方向咧？可能我哋都有琴日都見到，我哋琴日聽到嘅就係本身每一年喺大嗰啲時候，警隊都會喺大學嘅校園嗰度進行一啲招募嘅工作，進行一啲招募嘅講座，所以我哋先至見到有咁多嘅督察，有咁多嘅警察，可能係中大學生，可能係港大學生，可能係唔同大學嘅學生，因為佢一路都係喺大學嗰度做招募嘅工作，但係琴日我哋聽到就係警隊已經喺所有嘅大學取消咗講座，而我哋亦都呼籲所有認清楚警隊真面目，認清楚警隊即打市民，即打市民追求公義、追求民主、追求跟你嘅一個國家機器嘅朋友，所有嘅大學生都唔好去呢啲招募嘅講座。唔好加入警隊，我哋就發起呢個杯葛警隊，唔再加入警隊嘅不合作運動。我係學民思潮嘅黃先鋒。一陣間我要講嘅説話咧，未必咁震撼人心。亦都真係可能未必有掌聲，甚至可能講完之後會俾高級嘅朋友去鬧我或者去即係招呼我咁樣。但係我想講一講近呢兩日喺龍和道，我想睇嗰個嘢，我呢啲我自己經歷。喺前日同埋琴日，我都去到龍和道嘅現場嗰度。去到龍和道嘅現場咧。我同日都留到大約凌晨4點5點鐘。無可否認嘅就係話，呢一個流動佔領行動，的確係令到警隊疲於奔命，甚至如果警隊係要喺銅鑼灣或者旺角嘅地方嗰度，要去拆一啲嘅鐵馬或者路障，都因為呢一個突發嘅行動而引致到最後取消咗拆路障呢個做法。佢都會見到今次嘅行動，的確有好多網民去參與，或者呢一個特襲警方行動，的確係輿論。冇錯，你問我自己，我都會覺得警察佢嘅做法真係好令人憤怒，甚至我會話佢哋好可恥，甚至係非常之無恥。但係我琴日喺龍和道嘅現場，我見到有部分示威者，佢哋喺嗌口號嘅時候，唔單止係會讚罵警務人員，更加係對住前線警務人員用畜生或者禽獸去形容佢哋，甚至係問候佢全家，做出呢類情況。亦都有蒙咗面企喺後方嘅朋友，不斷呼籲大家去前線，去同警方發生衝突。但係偏偏自己就留喺一個比較後嘅位置。我唔知大家都去睇呢兩日龍和道嘅事件，
當然我必須去講就係話呢個流動佔領行動係為我哋嘅警務人員清場帶嚟障礙，係有一定嘅作用。但係我想針對嘅唔係個行動本身，而係表達嘅手法。琴晚凌晨4點，當我離開龍和道嘅時候，有一位市民突然間打我膊頭，佢同我講佢住喺澳門，佢身邊嘅朋友可能因為澳門嘅文化關係，好多都反佔中，覺得佔中呢樣嘢阻住民生，佔領呢樣嘢只係可能真係勾結外國勢力，喺澳門嗰邊真係有人咁相信。但係佢頂住佢屋企人，佢同事嘅責罵，佢凌晨3點鐘通宵坐船喺澳門嚟到香港金鐘現場，佢嚟到金鐘嘅現場，只係希望聲援在場佔領咗已經19日嘅市民。但係當佢由夏慤道自修室或者帳篷呢一帶走到龍和道嘅時候，佢同我講話，佢好痛心，佢唔明白，就算警隊有咁無恥都好，點解要咁樣去責罵佢哋？點解我哋一方面會批評警察用粗言穢語辱罵我哋，但係有一小部分嘅朋友又會同樣用粗言穢語去辱罵翻前線嘅警務人員，甚至佢有一句佢出口而出。佢同我講話，佢睇完龍和道嘅現場，佢嚟呢度反佔領、反對佔領行動。當然佢同我講話，佢明白呢一個係個別嘅情況，但係佢問到有啲咩我可以做，或者問我喺現場點解我唔制止嘅時候，好坦白講，我都覺得好無助，我都唔知道點樣去處理。我當時只係同導友傾。但我真係好想同在場嘅每一個市民講，我知道喺而家警隊作出呢啲咁無恥，甚至可以話係下流嘅行為之後，大家嘅情緒真係好高漲，本身有啲憤怒。喺呢個時候我講呢啲嘢，翻去應該到我俾人投翻轉頭。但我真係好想同大家講就係話，我唔祈求大家對住警務人員要以德報怨，但係唔該。當警察使用肢體暴力嘅時候，我哋唔應該用語言暴力去還擊。我真係好希望大家明白呢一點。冇錯，警務人員嘅做法，我照直會用無恥去形容。我被人拘捕嘅時候，我冇一對鞋。冇個眼鏡啦，我純粹問佢可唔可以俾我去攞翻對鞋咁啦。我俾警察問我全家。但係我想問嘅就係話，我哋係咪真係要繼續當警務人員係我哋嘅發泄工具？我覺得呢一個係在場每一個佔領嘅市民需要思考嘅問題。當我哋繼續對住警務人員呼呼喝喝，用粗言穢語辱罵佢哋嘅時候，下次佢哋對我哋使用嘅肢體暴力，只會有多冇少。我明白講呢啲説話，正如我一開始所講，真係唔係啲振奮人心嘅説話。但係至你去到呢個階段，警方又唔打算武力清場，又想同你玩拖延持久戰嘅時候，當警務人員毆打爭議超4分鐘，令到民意逆轉喺我哋呢一邊嘅時候，我懇求各位唔好用憤怒去遮蓋你嘅雙眼，唔好當警察係你嘅發泄工具，唔好將你嘅情緒全部宣泄喺佢身上。我哋係嚟示威而唔係宣泄情緒。我哋成日都會話群眾運動、公民抗命，講嘅唔係單止係情緒嘅宣泄，更重要嘅係一個道德嘅感召、道德嘅呼喚。我哋嘅運動從來唔祈求多數人嘅參與。如果300萬人佔領，應該係有普選啦。但係至
至今參與嘅都可能只係20零30萬嘅香港人。但係對我嚟講，我相信一場群眾運動公民抗命，我哋要攞到少數人嘅參與，但係同時地，我哋要攞到多數人唔反對，同時對我哋運動嘅諒解。我希望大家明白呢一點。我明白大家好想不斷有行動升級。你問我，我都有一段時間每日喺度諗，除咗固守金鐘、銅鑼灣同埋旺角嘅據點之後，我哋點樣擴大佔領規模，將行動升級？但係我真係好坦白咁同大家講，唔係我哋想唔想行動升級嘅問題，而係我哋要面對一個好我哋面對一個現實，就係我哋冇足夠嘅人手。試諗下，如果我哋再開闢一個新嘅示威據點嘅時候，我哋有冇足夠嘅人去通宵留守？我哋呼籲咗2日，叫大家將大家帳篷擺喺邊個嘅位置，又有幾多人真係咁去做？所以我想同大家講，喺我哋嘅思考行動升級之前，我哋首要嘅就係有更加多嘅人數喺度穩守住。當連續2晚喺龍和道有佔領嘅行動，大家湧晒去龍和道嘅時候，其實我每分每秒都好擔心喺紅棉道、禮樂道會有警方突襲，然後令到下個道全面失守。呢一點我真係非常擔心。過幾日我講嘅都可能係所謂好振奮人心，或者直斥警方有幾咁無恥，令人憤怒。但我希望大家而家認清真相。我哋有20萬嘅佔領人數喺高峰嘅時候，但係去到凌晨12點之後，我哋人數真係下降。我哋有對住警員嘅不滿，我哋有嘅係怒火。但係我再一次懇求大家，如果再有人咁樣做嘅時候，你拍一拍佢膊頭，你善意提醒佢，希望佢喺表達訴求嘅時候記清楚。你係嚟請願、嚟示威，而唔係嚟發泄情緒。我希望大家記得呢一點，多謝。